第一屆多倫多廣東歌 Disco Night 嚟啦！星期六召集咗一班廣東歌派對動物，大家入場跳到癲晒啊！由 Party Animal 主辦，全晚播足廣東歌金曲，每首都係回憶殺。首首調轉都識背，由80年代去到90年代，再去到千禧年代嘅歌都有，成班一齊大合唱，真係勁似翻咗香港啦！一邊飲一邊唱，一邊跳到喪啊！點解會搞呢一個廣東話嘅 Disco Night 咧？啲 friend 就話：喂，你幾時搞嘢啊？咁我話逐個搞太耐啊，不如一次過成班一齊搞。今晚嘅氣氛你覺得點樣咧？我睇唔到人同人好似話冇距離啊嘛。聽講其實好多人買唔到飛入嚟喎，你下次會唔會諗再搞大少少咧？其實嗰啲人啲飛都唔知喺邊度搶翻嚟，有啲好似係自己印出嚟嘅。咁我見網上全部已經勁快賣晒，咁所以好似話有3000人係啦到咗嘅。我都 feel 到有3000人咁多，好震撼，好震撼。係咯，咁希望可以再搞嘅。今日反應好好，咁即係今次喺單攤度搞啦，有冇諗過喺 Uptown 度搞咧？我諗住喺 Italian Town 同埋喺 Indian Town 度搞翻個先，咁希望可以將廣東歌推俾更加多唔同嘅人識。我會從多元文化入手嘅，將呢個廣東歌發揚光大。係啊，希望可以更加多人中意個音樂去玩咯。下次你打啊嘛。問題下次到我同你一齊 call 數牌，耶！多謝晒。